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窩連 Magazine。今日係2026年嘅1月15號啊。咁啊，呢條係第二條片嚟嘅。咁啊，啱啱咧就哇，即係震驚全香港啦！即係屯門嗰單案啊，咁啊，警員咧制服咗，唔係制服啊。咁啊，嗰個兇徒咧都啊，即係離世添嘅。咁啊，呢條片咧就係講呢個嘅。咁啊嗱，喺YouTube 呢度咧，我只能夠係聲音檔啦，就同大家講呢件事，因為呢個都係新聞嚟嘅，好多人都睇到都知。咁啊，有埋我講個新聞之餘咧，都有討論評論嗰個情況嘅。應該調翻轉咁講，條片本身就喺 Patreon 嘅，但係咧我都覺得呢個係新聞嚟嘅，咁啊應該都可以咧，即係同大家分享啊，咁啊多啲觀眾咧去了解知道呢件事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將個聲音檔咧反為就喺YouTube 呢度咧都同大家咧去分享啦，同埋我啲討論啦。咁啊但係咧就冇辦法啦，因為尺度關係啦，原片咧就唔係擺喺度噶啦。咁我原片就有個原片版本嘅就喺 Patreon 嗰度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度咧都仍然係繼續呢個聲音檔咧，亦都會聽到我喺呢度嘅討論啊，同埋咧講述呢個過程，個新聞嘅過程嘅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。行有餘力嘅話咧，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。另外咧，我有個最高級別嘅會員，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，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。多謝大家。今日有單突發嘢啦，都震驚成個香港嘅，就係咧屯門持刀案啊。咁啊，我咧首先會放3條片俾大家睇嘅。嗱，呢啲片咧冇可能喺YouTube 嗰度噶啦，因為佢哋嘅社群啊等等各方面啦，咁啊亦都未必會推啊。咁啊，所以咧都會放喺即係 Patreon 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咧陣間放3條片之後咧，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個成個即係個過程係到底係點樣啦。咁啊，報道呢件事同埋討論啦。依家呢個第一條片咧就喺嗰個Donkey 嘅廚房啦。咁啊做緊嘢啦，廚房嗰度，哇！突然之間咧呢個疑兇咧就入嚟喎，攞咗刀喎，哇！跟住咧嗰個廚房嗰個咧都不以為然啦，望一望咩事咧，咁樣行過去。咁另外一條片咧喺對面馬路啦，就影住啦。嗱，跟住有啲人咁樣喺度啦，係嘛？咁啊嗰個人咧就喺度做咩啊？咁樣，然之後咧，哇！我哋跟住就聽到咧有2聲槍聲喎。咁啊行埋去啦，咁啊一陣，另外仲有一個咧 CCTV 嗰度咧就睇翻嘅。嗱，呢度咧開始咧走啦，啲人走啦。嗱，跟住警員喺度噶咯喎。嗱，跟住佢揸住扯住一個人，嗱，揸住把頭先見到把刀噶。咁啊警員指住佢，跟住嘣一聲，嗱，跟住佢倒地啦，倒地啦。你見到佢咧好痛啊，係嘛？隻腳你見到佢隻腳好痛，喺度掙扎啦，掙扎一陣㗎咋。我諗佢開2槍都係啊，依家唔知啦，因為新聞未出啦，唔知係咪射中要害咧。咁啊呢個就係第2條片喺對面嗰度影啊，好混亂。嗱，跟住咧就 CCTV 噶啦。呢個咧就都係冇聲嘅。咁啊嗱，咁啊影住呢度啦，放大啦，似乎知道咩事啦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即係放大落去個畫面啦嚇。即係其實佢係影落個 TV 嘅。嗱，跟住啲人走啦，抱住細路添喎，一家大細喎。哇！啲人走啊走啊走啊，入邊應該出事嗱，呢個啦，呢個疑兇啦，揸住，跟住佢扯住個地下嗰個人咧，拖佢個袋喎，跟住哦。可能中咗槍啊，但係咧死揸住嗰個。咁啊而家嗱見到佢掙扎啦，掙扎之後咧隻腳喐少少，唔係好喐得啦。警員咧走埋去噶啦，咁啊跟住咧放翻把槍啦，咁啊走埋去睇下。我諗喺呢個時候應該係昏迷噶啦嚇，咁啊可能就叫開攞翻嗰個把刀啦咁樣啦。嗱，咁啊呢度咧就係3條片啦，其他嘅警員咧走埋嚟睇下咩事啦，咁啊善後處理嘅情況啦。咁今日咧我綜合咗幾個媒體報道啦，咁啊01啦，咁啊01有2篇嘅，跟住東方今次做得唔錯喎，今次嚇，即係幾詳細同埋幾快出嚟啊，好多人都係引述東方。嗱，根據媒體綜合嘅報道啦，案發咧發生喺1月15號夜晚7點13分左右啊，一名男子咧闖入屯門市廣場嘅 Donkey 超市啦。咁啊頭先睇到啲錄影啦，係嘛？咁啊據消息話咧，佢喺廚房嘅位置攞咗一把刀之後咧，就走向嗰個地面嘅方向咧就逃去啦。咁啊職員咧隨即報案，隨後幾分鐘咧，警方咧再接獲市民報案，見到有個男子咧持牛肉刀，咁喺商場咧同埋咧屯順街一帶咧徘徊噶。咁頭先你睇嗰個片啦，係嘛？咁啊嗰個咧就疑犯咧身穿白色衣，咁啊背住個背囊啦，喺街度咧揸住利器揮舞啊。之後咧又衝埋去到商場門口嗰度，搞到一大批顧客咧就驚慌咁樣咧尖叫，紛紛咧就逃出商場嗰個位置噶。咁啊頭先都睇到嗰啲片啦，係嘛？嗱，
大家都逃命啦！哇，有啲即係抱住細路嗰啲真係走得要快啊！真係嗱，根據咧最新嘅曝光天眼嘅片段咧，當時嘅情況咧可以話咧真係生死一線形容啊！片段咧見到疑犯離開商場之後咧，又調翻轉頭喎，混亂期間咧有兩名女子失足跌地啊！咁啊喺嗰度咧又扯住頭手袋，頭先你見到個片係嘛？疑犯咧隨即咧同佢糾纏，扯住佢個袋係咁扯住啦。咁個問題咧就其實頭先你睇到片啦，疑犯係扯住嗰個躲地嗰個即係跌地嗰個女途人嘅嗰個情況，其實都幾危急㗎，因為咧佢開槍，喂嗰個佢揾嗰個叫做人質咧喺佢前面嘅喎，咁你開槍嘅時候嗰陣時其實都比較近嘅位置，如果唔係咧遠咧，其實真係未必夠膽開槍嘅喎，係嘛？當然啦，即係我哋呢度咧純粹即係睇個天眼啦，係嘛？咁啊之後咧可能有更加多嘅報道走出嚟啦，或者警員落口供啊等等，又或者有啲目擊證人等等啦。咁啊嗱，當時千鈞一髮啦，即係跌低嘅女途人咧，俾疑犯扯住個扯孭袋。當時一大批警員到場啊，仲有警員大嗌唔好埋嚟咁樣，但係咧疑犯依然啊撳住個女途人個頭，由上而下咧嗰個揮刀落去咁樣嘅情況啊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就喺呢個時候啊，手起刀落嘅瞬間咧，警員咧就根據媒體報道啦，果斷開槍。咁我覺得佢即係開到槍去令到即係制止咗咧，咁啊事後咁講，咁啊梗係即係都啱嘅，去做啱呢個動作啦。因為依家實在係冇吉到個女途人啊嘛，亦即係救翻佢啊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咧真係唔容易係嘛？嗰個時間真係唔知啱定係唔啱嘅喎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要睇多啲現場嘅情況啦，即係之後嗰啲報導。現場咧傳出咗咧兩下嘅懷疑槍聲，咁啊疑犯咧隨即咧中槍失去知覺，咁啊揞住個肚啊倒地，你見到佢嘅掙扎痛嘅，應該好痛噶啦。而咧嗰位女途人咧真係死裏逃生啊，應該嚇到即係哇好恐怖啊，真係係嘛？連滾帶爬咁樣咧喺警員之間咧逃走，場面咧就係好驚險啊！事後咧疑兇咧被送去屯門醫院，而喺晚上8:47咧證實不治。咁啊呢度咧當然即係我覺得就係個警員咧就即係好彩個警員啦，咁啊就救翻呢個女途人啦。咁啊嗱，除咗天眼嘅片段之後咧，現場仲有咧同死神擦身而過嘅目擊者啊。咁啊01咧就有採訪嗰啲人啦嚇。咁啊即係嗱呢個就廚房啦，你睇到畫面呢個廚房。咁啊第日咧可能咧需要係即係做多啲嘅門禁措施噶啦，呢啲廚房唔可以俾人咧，或者刀唔可以放喺呢啲位置噶啦，因為即係經一事長一智啊嘛，係嘛？嗱，講翻啦，01就採訪咗一啲目擊者啦。嗱，根據媒體報道啦，01一名咧姓楊嘅少年當時咧同朋友踩單車經過，佢話咧同疑犯咧其實係極近距離啊，甚至乎只有幾厘米嘅啫經過啦。咁啊呢位少年憶述啊，當時嘅疑犯揸住把刀咧。咁啊，向住右邊，佢右邊嗰度距離只有2至3 cm。佢形容疑犯當時嘅精神係有異嘅，咁啊唔出聲，好似傻傻地咁樣，好似想咧攞把刀斬人咁樣喎。咁啊，少年咧見狀即刻狂打踩單車逃走啦，避過一劫。咁啊，可能係因為精神有問題嗰啲，未知啊，因為要後面要繼續再睇。而同佢一齊咧嘅呢個姓龔嘅少女又話，佢話咧佢同疑兇最近距離嗰陣時啊，只有1個手掌位。咁啊，親眼見到對方咧搖下搖下把刀喎，嚇到佢即刻咧推住架單車離開。事後咧仲猶有餘悸咁樣話咧，喂，以後見人攞住利器咧，就真係要行遠少少啦，仲甚至乎要逃命要跑啊！咁啊，真係嘅喎，你喺街度無端攞住利器，其實都大家即係經一事長一智啦，即係見到呢啲啊，真係要走人啊，大佬行遠啲啦。嗱，當時咧正正係晚飯時間，商場內嘅食客咧都經歷咗一場好恐怖嘅一刻。有媒體形容咧，半個大家樂嘅人咧都衝咗出街啊，衝咗出去啦。市民陳先生咧當時咧亦都喺現場附近嘅餐廳咧準備緊點餐啊，佢見到突然間咁多人尖叫同埋狂奔咧，有人大嗌斬人啊咁樣。咁冇幾耐咧就聽到2下巨響啊，當時咧半間餐廳嘅人咧都即刻逃亡離開啊。雖然咧冇發生人踩人，但係氣氛咧相當恐怖啊。佢事後仲話咧，哇，好緊張啊！其實諗翻都緊張啊，其實都係㗎，真係可能即係生死存亡一刻㗎。嗰陣時係，直到咧眾人得知咧警員已經係制服咗疑兇，咁啊大家咧先至敢入翻餐廳繼續食飯。現場所見咧，開槍嘅位置留低咗一大灘血啦，一大灘血跡同埋啲急救用品。警方亦都封鎖咗咧涉事嘅超市進行調查啦。
咁啊，今次咧真係嗱，其實咧都算叫做好彩，即係其實途人或者係冇無辜嘅市民啦，甚至乎受傷，但係受驚咧一定係好驚噶啦。咁啊，可能咧之後都要跟進下係心理嘅一啲即係唔係叫調查，即係治療啊等等咁嘅嘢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嗱，今集內容講到呢度啦，咁啊，大家即係其實喂呢個即係都市就不嬲都緊張噶啦，成日都係會有出現呢啲精神紊亂嘅人士啦，咁樣咁啊，希望咧第日就大家即係喂即係無論係社會配套啊等等啦，都係要照顧下，即係或者係要睇實啲嘅呢啲情況，希望咧就唔好咁樣發生。咁另外咧嗱，廚房呢啲即係啲刀啊，真係唔可以亂咁擺噶啦。咁啊，因為佢都根本冇帶把刀出嚟，而係咧就地取材喎，咁都可以咁樣發生。哇！真係都算叫做避過一場慘劇啦，係嘛？我記得嗰陣時鑽石山嗰個就真係慘啦嗰個。好啦，嗱，今集內容差唔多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見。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，share 埋俾朋友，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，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